就會同大家講下選科啊同埋 DSE 方面嘅問題嘅。如果喺揀科上面啊，你哋覺得有邊啲嘅要注意嘅位啦，或者係伏位咧？要揀歷史科或者中史咧，就真係要啃得落本書咯。如果唔係咧，你真係好難受。同埋你要預自己一定温唔晒咯。即係咁，當然你可以好勤力地讀晒所有啦。咁 which 唔可能啦，對我嚟講。咁然後你要習慣嗰種你唔係100% prepare 入去咯。即係要温得精。冇錯，就揀嚟温。係啦。咁啊記憶力就已經唔重要啦，喺呢個位呢個地步。都重要嘅，但係你冇可能將所有記憶力其實記晒成本書冇可能。所以真係要有興趣咧，先至好揀一啲文科咯。我覺得 bio 咧其實有少少偏文科嘅，就係好多嘢背啦，因為佢啲題目出嚟千變萬化啦，即係唔係好似 econ 啊嗰啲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啦，但係 bio 唔係咯。咁如果 chem 咧就我覺得係抵讀嘅，因為雖然佢 cut off 好高啦。但係佢其實你 get 咗啲 concept， 我諗你攞4嘅話應該都唔難咯。咁我想旅款係讀咩㗎？咁佢總共會有5個單元嘅，咁就有旅遊導論1、2啦，然後款待導論1、2啦，再加埋有啲地理悟性啊，咁佢包埋點樣形容一個主題公園啊，21個國家裏邊有邊啲嘅特色啊，有啲咩節日啊咁樣。即係你遲啲係類似出路又有導遊啊。旅遊業裏邊。English 同埋英文有啲咩分別咧 ？English 要讀啲咩嘅咧？咁我哋 DSE 或者平時喺學校學嘅英文咧，都係圍繞住 linguistics 嗰邊啦，即係譬如啲 grammar structure 咁嘅。咁 English 咧就真係讀 literature 嗰邊啦，即係英國文學嗰邊嘅。咁我哋可能就係要讀唔同 poet 嘅一啲 poetry 啊，或者要讀啲 novels 啊，或者要讀啲 Shakespeare 嘅作品啦。English 嘅話，我哋可能會睇唔同嘅戲，然之後我哋去做 analysis。咁 English 特別之處就係我哋唔會有一啲 fix 嘅答案嘅，咁其實係每個人自己會有好大嘅空間點樣去 interpret， 即係睇你點用咩角度去睇嗰套戲啦。English 嘅話，我哋都有 SBA 嘅，咁當年我哋 SBA 就好似係大概分兩邊啦，一邊就係做 film analysis 啦，就係要寫一篇幾千字嘅 film analysis，咁就係一套戲攞唔同嘅 scenes 出嚟啦，放大去分析某幾個 scenes，有啲咩拍攝手法啊、camera angle 啊、顏色嘅運用啊、演員嘅 expression 啊，咁去慢慢分析啦。另外一邊就係 poetry、creative writing 啦，咁你可能又係 total 要作幾千字啦，你可以自己作個類似啲 novels 咁啦，亦都可以作 poetry 啦，咁就係一個 collection，圍繞住一個主題，你就作好多篇唔同嘅 poetry。考試會考啲咩咧？我哋都有分 unseen 同埋 seen 嘅，咁 seen 咧就係我哋平時上堂會讀嘅嘢啦，都係圍繞住兩本書啦，同埋一堆唔同嘅 poetry 啦。咁 unseen part 咧就係例如佢用咗啲咩 poetic devices 啊，即場去考下你對 English 嘅 sense 咁。你覺得 English 易唔易攞到高分咧？係好難嘅，English 每一年拎到5星至5星星咧，都係少過10個人嘅。drop 咗邊一科啊？我 drop 咗 M1，我做嘢都做得唔特別好啦，跟住我人唔夠小心啦，咁所以我先會 drop 咯。咁我係 job 㗎。作假點解有 drop 咧？第一個原因就係我覺得自己唔夠時間去應付多呢一科啦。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發現 job 假並唔係我當初想像嘅讀嘅嗰啲嘢。我當初有興趣嘅咧係人文地理啦，即係可能係講緊 industry 嘅發展啊，或者係 city 嘅一啲環境上面嘅污染咁。一開始入去學啦，我就發現原來最多嘅係自然地理咯，火山啦、地震啦、海嘯啦呢啲咯，即係仲有 river， 我最唔中意 river， 因為真係好難記，即係你要知道呢啲自然嘅嘢，佢哋係點樣形成，你要記得佢嗰個 formation 啦，你仲要講佢點解會 form 到咁樣，同埋佢可能會有嘅一啲影響咁樣咯，甚至係佢會 cross topic 咁樣一齊咯，所以你會覺得真係好多嘢背咯。大家 DSE 成績考成點啊？Best 5啦，我哋落。不過不失25分啊，叫對得住自己咯。正常係29分咯。正常 OK 啦。正常。我都係25。睇嚟大家嘅正常都有啲奇怪啊！幾多分到咧？29。哇！我累啦。最好拉分嘅係邊一科啊？最易攞分嚟，係真係。
如果你一個 common sense 好強嘅人咧，係非常之建議你揀 econ 嘅。然後冇乜 common sense 嗰啲就建議你揀啦，培養翻啲 common sense 啊。大家有冇補習嘅咧？有冇出去？係啦，我講明先，我係有嘅，好嘅。我都有嘅。大家都有嘅。大家補邊科咧？英文 history 係同佢一齊，即係補 shell 同埋 floppy 啦。11、12月嘅時候先出去補咯。女款咧就係臨尾衝刺先補咗1個月補。就雞精班。係啦，雞精班嗰啲係啊。雞精班真係。係真係有用嘅，救世界。有用嘅，雞精班係有用。英文我就係跟 shell 啦，我係升 form 式暑假開始補。Shell 嘅堂有咩咁吸引咧？點解大家都補？你啱個 vibes 話，你會覺得佢講嘢好正。哦，即係成日講。唔係，即係成日講一啲好有趣嘅嘢啦，係咪？係啊，係嘛？就比較傳神一啲啦。對我嚟講咧，因為我係嗰啲要好明確地同你講你要做啲咩，然後跟住去做，咁就一定得。即係佢會俾定個套路你咯，然後你跟住個套路去咧，10成9都冇死嘅。咁你除咗日文攞 A 之外，有冇邊科你係覺得特別突出嘅，或者你覺得冇 expect 過要咁高嘅喎？我最尾英文攞咗5星星嘅。英文5星星嚟嘅。英文5星星。係啊 shell 嘅成果係咪？係啊，我補咗佢5期，我係完全跟 shell 嗰套方法去做咯。OK，咁呢個付費內容喺 Patreon OnlyFans。雖然話教育就好似唔係需要咁分數式啦，但係冇計㗎，大家分數都你要有個分數先可以繼續教育嘅。咁多啦。好，唔該晒你。多謝你。